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 TV380啊，係啊。咁今日咧就大家見到有兩隻陀螺嘅，唔係有一個陀螺嘅配件，同埋雷霆魔龍喺度啦。咁點解喺度咧？咁就最近去完台灣旅行，咁啊，即係冇幾耐啫。跟住就發覺，咦啲陀螺幾抵喎！咁啊買兩隻當係手信啦，咁啊俾自己嘅。咁啊，真係好抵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係149台幣啊。咁啊，而家當係1對4就30幾蚊啦。咁啊，呢個呢個唔記得咗，呢個係買陀螺送嘅。咁我之前買咗，即係喺嗰度買咗呢啲咁嘅抽嘢，49蚊台幣，即係十幾蚊港幣度。但係咧，我買咗三隻都唔中，即係應該會好啦。回入正題，咁係啦，好耐冇拍陀螺片啦。咁我見睇陀螺嘅人多過睇什麼，咁今日拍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哋首先就開咗個雷霆魔龍先，咁之後再開呢個 LED， 咁開封啦。咁咧第一個盒啦，咁寫住 L 雷霆天龍，搣咗張紙佢先。咁大家都知道 L 係咩啦，就係左回轉啦。咦，係我嚟嘅，係啦，100HF 原價350，哇，好貴啊！咁係啦，繼續唔好停。咁佢係同正常嗰啲應該冇乜分別嘅，即係同日版、港版啊嗰啲係好多全個轉晒中文字咯。咁話咩結晶輪盤啊 ，VS 鋼鐵輪盤啊。咁即係 Clear Wheel 同埋 Crystal， 咁咪 Clear Wheel 同埋 Metal Wheel 啦，係咯。咁都係介紹啲陀螺啦。咁咩創造屬於你獨一無二嘅？喂，係唔知啊！但係呢個又唔知點解轉咗做日文，咁可能未轉晒。係咯，呢啲係介紹啦。咁係啦，就係咁啦。結晶輪盤是什麼？笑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廢話啦。開封啦。其實好似好耐冇開封過。咁今日其實唔係為咗玩陀螺，係純粹即係買嚟做手信啊，紀念下咁。同埋或者雷霆魔龍係花到嘔血。遲啲俾大家睇。咁好啦，咁咦，仲有張嘢啊？咦？咩？戰鬥陀螺系列商品共通說明書。咦？我以前買呢啲冇喎。哇！後加㗎？雷霆魔龍嗰時都未出，點解銀河天馬出嗰時雷霆魔龍都未出？哇！呢啲咁嘅，可能知有攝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流星天馬，唔知啊！我都 O 咗嘴，唔知想點咁。咁好明顯咧，咁台灣啊，即係中國嗰啲係呢個係唔同日本版嗰個啦。咁呢個全部中文字啦。咁連佢嗰個說明書都係中文字嘅，係。唔係喎，日文嚟嘅，即係純粹改咗個盒咯，冇改到入邊啲嘢咯。係啦，咁開佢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美麗嘅雷霆魔龍。咁我記得佢好似係100HF 嘅。咁搞掂先。其實我幾耐冇拍過陀螺咧，我唔記得咗。
哦係喎，上次話係最後一個系列喎，第一檔我冇聽過啦，咁雖然我都真係好少會拍嘅，但係即係有人同我講話，不如我拍翻啦，好咯，拍多少少。呢個係介紹下啦，呢個大家都知係文章啦，係啊。仲有呢個雷霆魔龍，可以轉啦，好似係連續攻擊同埋強擊型咩啊？即係強襲模式啊！唔知喎。我覺得純粹覺得隻陀螺靚，透明飛輪透明，即係白透明啦。我覺得幾靚，買翻嚟係咯。其實我呢句講咗幾多次？好，搞掂。好，大家見到100低軸心底盤啦，係啦，100 100。呢個係 HF 咯。我記得以前玩台嗰時好搞笑嘅，跟住嗰個空心底，跟住嗰個係嗰個圓形係變咗形嘅咯，係變咗做正方形定唔知乜嘢。好啦，哇好靚嚟嘅。呢隻係雷霆魔龍啊，可以扭實啲。OK，貼貼紙咯。我淨係貼個文章。貼喺度咯。手震 ，yes， 靚晒，雷霆魔龍 focus。因為我用咗魚眼，sorry。等陣啊，係啦。正啦，係咪？其實我覺得啫。睇埋個發射器啦，我唔會開。呢個係左回轉啦，冇乜特別，大家見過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咧，我真係冇嘅，自己冇嘅，因為我嗰時興翻版，跟住我買咗個翻版翻嚟，跟住都用到嘅，但係個 PD 底，即係嗰個樹膠底搞鬼少咯。好啦，咁開完之後咧就因為咁就下條片我會出呢個 LED， 下條片再見啦。咁就係咁先，多謝大家收睇 TV3850，咁咧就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即係訂閱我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